又嚟到我哋嘅詠春教室，今日邀請到陳師傅同埋陳師傅嘅學生 Aaron 啦，嚟就打小念頭俾大家認識下。其實小念頭咧學完之後咧都可以愛嚟做一個防身健體同埋呢個自衛術噶喎。咁希望大家可以跟阿陳師傅學習一下啦。而家交個場俾阿陳師傅。好，我哋有請 Aaron 打小念頭，跟住去慢慢跟住打。好，雙腳，雙交手。好，我哋打住2掌，手帶翻，呢下橫掌啦，高伏正掌，哇，可以點樣用啦？好，假設打去中路嘅話，跟住，係啦，咗先，係啦，咁就可以一隻手睇到嘅。1、2、3，係啦。咁我哋未必一定打3下噶嘛。咁可能一下、第二下佢可能變掌噶咯，已經我出咗，可以咁樣用手正掌，再攞住下手嘅護手啦，跟住變正掌可以正掌打埋，係咁樣我哋叫做下手，跟住搞翻轉，我哋喺拉路，一拉得太出嘅話，咁咪拉到過咗自己中間，跟住我出，咁就接翻咯。都唔使話去到直晒嘅。係啊，因為而家練習啫，可以到大家黐手嗰陣時埋身咧。就一定要曲，因為你打盡就有距離。我哋通常打得嘅話咧，都係埋身打，所以我哋係要練成有個少少爭位咁樣打到就夠啦。好。